我哋第一集嘅旅程會由札幌先睇櫻花食湯咖喱，再去小樽食海膽睇小樽運河，去魚市村睇櫻花並木，去睇非常之壯觀嘅神威甲，去二世谷睇俾人稱為哈兒富士嘅羊蹄山。喺影片正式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撳個訂閱，順便 follow 埋我嘅 IG。大家睇片嘅時候咧，記得留意小地圖嘅位置。影片下面咧有擺一啲 GeoGuessr 嘅連結嘅，大家睇完條片之後咧，可以用嗰啲連結去玩 GeoGuessr，睇下咧你記唔記得我哋一齊去咗邊度？即刻開始我哋北海道嘅春季自駕遊。我哋咧啱啱嚟到呢個新千歲機場，咁我哋咧就頭先喺倫敦坐飛機啦，跟住坐咗幾多啊？我諗差唔多20個鐘頭。因為我哋咧喺倫敦過嚟嗰個咧要我唔記得12-13個鐘啦，跟住後轉機喺香港轉機要講緊4個鐘。咁跟住而家我哋咧就去緊攞車，咁我哋咧就佢都幾方便嘅，一出嚟基本上就有指示牌話指住 car rental 啦。咁我影少少即係叫做小嘅攻略俾大家啦，呢個位。咁新千歲機場咧其實好細嘅啫，你攞完行李一出嚟咧，轉左咧行到最尾就會見到呢一個 lift 口啦，搭 lift 落一層一路直行咧就會見到呢個租車公司嘅 counter 噶啦，咁啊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然後我哋今次租嘅租車公司咧就係 Oryx 嘅，咁我哋同呢個租車公司嘅職員講翻我哋嘅預訂編號啦，咁佢就會派架 shuttle bus 過嚟嘅，個 shuttle bus 咧基本上坐10分鐘就會到啦，咁到咗之後咧就可以 check 車攞車走得噶啦。咁我哋嗰日就非常之攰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即刻揸車去咗札幌先，因為咧新千歲機場咧其實爭去札幌咧都要差唔多1個鐘嘅，咁變咗嗰日咧我哋喳臨泊低架車咧，擺低行李就即刻出去揾嘢食啦。咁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就比較普通啲啦，咁就喺李小路商店街隔離嘅啫，咁我哋就唔多介紹啦，因為都幾細嘅。咁我哋就去咗呢一間叫做 Soup Curry Sama 嘅湯咖喱餐廳，佢就直頭喺商店街裏面嘅啫，上一層咧入到去，咁我哋當時都好早啦，變咗就冇乜人。揀完你想要嘅嗰款咖喱之後呢，你就可以揀你嘅湯底啦，你要幾辣啦。我自己就揀咗佢哋人氣 No.1 嘅豪華咖喱啦。湯底就揀咗椰子，辣度如果冇記錯應該係揀咗3嘅。咁我哋總共嗌咗2碗呢，其實嚟到個賣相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我嗰碗呢，大家都見到係非常之足料，有雞髀啦、bacon啦、腸仔啦。我初呢以為呢啲湯咖喱呢會食落係嗰啲好溫和啊、好溫暖嗰啲感覺啊，但係我呢碗咖喱呢就勁重黑椒味，變咗食落呢其實都幾近嘅。呢個價錢呢個份量嚟講呢，我覺得佢算公道嘅。但係講真呢，我自己個人呢就唔係好喜好黑椒味太重嘅咖喱飯，基本上呢係黑椒味冚晒啲咖喱味嘅，咁所以呢一間呢我自己就唔係好推薦啦。食完嘢我哋就去咗 Nika 個地標度打個卡啦，打完卡我哋就返酒店好好休息，準備嚟緊 Day 2嘅行程。咁今日咧就嚟到 Day 2啦，我哋一陣咧11點就約咗攝影嗰邊要試衫啦。咁我哋係影嗰啲和服嗰啲相，咁要試衫嘅。咁但係咧我哋就因為7點起身啦，跟住我哋而家8點零，咁我哋就去七仔咧買個早餐。咁跟住咧就諗住去呢個圓山公園。點解去圓山公園咧？就因為我哋見到嗰個櫻花開個時間咧，佢話依家咧就係滿開嘅。咁我哋就諗住趁呢一早咧就去望一望睇下咩情況先。咁就睇下咧有冇機會可以見到啲好靚嘅櫻花。咁一陣間影俾大家睇下。咁就買咗呢個開咗包裝啊，咁啊七仔嘅蛋糕嚟。咁純粹見到佢幾得意，本身冇諗住影嘅，不過我打開盒咧見佢係咁樣樣。佢係咁樣攞個2個膠盒咁樣冚住，食埋個早餐咁就過去圓山公園。轉個頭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圓山公園啊。咁喺呢個門口已經見到咧，睇下有冇車？冇車。喺門口咧已經見到一個超大棵嘅櫻花喺度。咁啊，啱啱喺呢個北海道神宮呢一個位。咁呢個北海道神宮都係喺圓山公園裏面。咁我哋而家就諗住喺度行個圈，快入去先，因為而家落緊雨。呢個位咧已經見到有啲櫻花，過去望一望先。但係咧佢上網話依家係盛開咧，但係我就覺得唔係，應該唔係盛開喺呢一個狀態。咁可能咧講緊係第2個位都未定，不過都過去望一望先。穿過啲攤檔之後咧，就會嚟到呢一個地方咧，叫做梅林。佢中間咧有個石碑嘅，圍住個石碑咧全部都係梅花。咁但係我哋去到嗰陣時咧就未開啦，但係側邊嘅櫻花咧反而就開得幾好。
咁我哋行完梅林之後呢，就去翻圓山公園嘅正門嗰邊啦，諗住睇下呢有冇多啲嘅櫻花。我哋呢依家呢落到嚟呢個圓山公園啊，咁見到呢啲就應該係真係盛開啊呢一堆。咁我哋見到哇啲櫻花靚到，咁呢個位其實喺正嗰條中間嗰條馬路側邊，都見到好多人喺度影緊相。影少少 footage 俾大家睇下先。大家咧見到呢邊咧有一堆櫻花啦，咁跟住中間係條大馬路啦，咁然後條大馬路對面咧都有一堆櫻花。見到嗰邊咧，見到呢一棵，哇超大棵，開到超靚。咁我哋依家咧就過馬路咧過去睇下咧，佢係咩情況先。過咗嚟對面，見到呢邊咧嗰個櫻花個量都係多好多。咁但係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好多又唔係好多？其實都係得呢一堆，即係呢一欄啦。見到大家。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。呢個叫咩啊？北海道神宮，係北海道神宮。咁依家身後呢個就係北海道神宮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嚟到呢度發現咧，原來你依家嘅背面咧係一條好靚嘅櫻花街，俾大家望一望。佢櫻花係多到咁樣喎，成條街都係。不過咧，發現行到入嚟咧，就冇我想象中咁多櫻花其實。但係佢前面即係呢個左右兩邊有好多樹咧，其實好有 feel 啊！呢個位行翻去中間少少俾大家望一望。佢就頭先嗰啲係靚啲、大啲嘅開得，咁但係呢啲就即係都 OK 啊，幾有 feel。可能未話真係好盛開，其實仲係。雖然有少少趕時間啦，不過咧，反正嚟到咧都有一入去個北海道神宮望一望先。唔得閒洗手啊，唔好意思。咁我哋就睇下裏面咩環境先。咁啊，裏面都係好似冇乜特別喎，我覺得。佢同普通嗰啲神宮啊、神社好似差唔多個感覺。其實唔係好大。咁樣一個圈咧已經睇晒。咁呢個係頭先嗰個門口啊。咁因為我哋趕住要去試衫咧，變咗好快就走咗啦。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就直接揸車去小樽，轉個頭嚟到呢個叫咩手工咩啊？手工公園係啦。咁啊，依家係小樽。小樽頭先喺札幌揸過嚟，揸咗8個字度。咁然後呢個公園佢係山上面咧，但係 suppose 應該有好多櫻花嘅，不過咧就未開晒。俾個畫面大家睇一睇先呢度。但係呢個位喺山上面望落去個景都幾靚，因為望住個海啊，啱啱好。其實呢個位如果佢開晒咧，大家見到啲冧咧，其實都係櫻花嚟。即係如果佢開晒，就配合呢個海景嘅話，應該係幾屈機。但可惜咧，我哋今日係大家見到啦，未開晒。公園裏面咧有一條街咧，左右兩邊咧全部都係櫻花嚟嘅。好可惜，我哋去到嗰陣時咧仲未開。如果佢左右兩邊開晒嘅話咧，應該係幾浪漫同幾靚。睇
喺天氣報告呢，我哋知道下晝呢會落雨，咁所以我哋先上咗天九山。上到山上面呢，大家都見到啦，非常之多嘅積雪，同埋上面好大風呢，所以我建議如果大家嚟嘅話呢，記得着多件褸。上到去天九山會有呢個天九山神社。除咗神社之外呢，佢會有幾個展望台呢，俾你望翻成個小津市。我身後嘅呢一棟嘢呢，裏面應該係有 cafe 嘅。咁但係呢，今日呢就大家見到啦，入邊整緊嘢啦，變咗呢我就冇得入去。咁佢裏面個 cafe 可以坐低望住成個小津市。咁但係今日就冇辦法啦。咁就同埋好凍啊，咁所以呢我就放棄啦。咁我去咗頭先嗰個展望台啦，咁就算啦。行完天九山咧，已經下晝2點啦，咁所以我哋即刻咧就去呢個三角市場。三角市場咧，如果大家係搭 JR 嘅話咧，直接喺小津站一出咧就係噶啦，已經。我自己咧就冇逐間慢慢去行啦。咁我咧上網就睇咗 review 咧，諗住去食呢一間龍波食堂。咁嚟到北海道，梗係要試下北海道嘅海膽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嗌咗一個係海膽同花蟹嘅檔，另外再嗌一個普通嘅什錦刺身檔。蟹呢係好食嘅，咁但係未至於驚豔啦。咁但係呢一個馬糞海膽呢，就真係非常之好食。佢食落口呢係一啲腥味都冇，然後你會有海膽嗰種鮮甜滲出嚟。我會話呢一個海膽呢係我人生食過頭幾位嘅海膽嚟。雖然我食嘅海膽呢又唔係話真係好多，非常之推薦俾大家。咁因為個海膽呢實在太好食，咁所以呢我都忍唔住呢加多半底呢第二個產地嘅海膽。咁頭先個馬糞海膽呢就係北方四島產，而我哋再追加嘅呢一個海膽呢係北海道產嘅紫海膽嚟嘅。咁但係呢一個紫海膽呢就會食得出有少少嘅腥味。咁我自己個人呢就比較中意第一個嘅馬糞海膽，係真係非常之好食。另外呢，我哋仲嗌咗個蟹湯，不過俾我老婆飲晒。咁所以咧我就冇試到啦。最後咧我哋兩個人咧食咗13,420 yen。咁我覺得呢個價錢以你食咁多海膽同埋蟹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合理嘅。咁所以咧龍波食堂咧我係幾推薦俾大家嘅。食完嘢咁我哋就想食啲甜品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去咗呢一間甜品店，買咗2個樽仔布甸同埋一個大福。佢個大福咧裏面係布甸嚟嘅。係幾好食噶，不過我唔小心咧食到成身都係粉。另外我哋仲買咗2款布甸，諗住翻酒店咧先至再食。之後咧我哋就去酒店 check in 休息一陣。今次我哋住嘅呢間酒店叫 Grand Park Otaru， 佢其實係間比較舊嘅酒店嚟嘅，但係咧我就貪佢酒店地下咧有停車場。另外咧佢仲俾你揀海景房，咁佢間房咧亦都唔細嘅，起碼可以俾你開到幾個大篋，我覺得係值得推薦嘅。喺酒店瞓咗個晏覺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呢一間叫做 Isso 嘅餐廳食嘢。大家睇到個外觀呢，都可能會覺得有啲奇怪。咁其實呢，佢係一個歷史建築嚟嘅。呢一間餐廳喺 Tabelog 係3.56分。佢食嘅呢，雖然係意大利菜，但係佢用嘅食材呢，大部分都係北海道本土嘅食材嚟。咁我哋其實預先已經喺 Tabelog book 咗位，唔知係咪因為有 book 位呢？咁所以我哋坐嘅位置都係卡位嚟嘅，坐得比較舒服嘅。講翻啲嘢食先，咁我哋總共就嗌咗一個炸雞同埋2個意粉，一個係忌廉蟹肉海膽意粉，另一個係三文魚帶子意粉。個忌廉海膽蟹肉意粉咧，其實係幾好食嘅，咁但係個忌廉咧加埋海膽嘅甜味咧，食得多咧會有少少膩。三文魚帶子意粉咧，佢食落有少少似炒麵，佢係偏鹹味嘅。炸雞咧亦都係炸得非常之好嘅，不過咧如果大家係2個人嚟嘅話咧，就建議唔好嗌2個麵啦。我個人覺得佢比較濃味咧，所以食唔到好多。但係個忌廉海膽蟹肉意粉咧，非常之推薦俾大家，係幾好食嘅。佢個海膽咧同個忌廉咧，好似融為一體咁樣。食之前咧係唔會諗到忌廉同海膽係可以咁夾嘅。夜晚食飽，我哋就去咗呢一個小津運河。
Iso 呢一間餐廳咧，其實就喺小樽運河咧行大概5分鐘嘅距離嘅啫。咁所以我哋咧就過嚟散一散步，順便睇下小樽運河嘅夜景係點樣。不過好老實講咧，小樽運河喺夜晚咧，其實就真係冇乜特別嘅。我哋咧都係喺度打個卡咧就走噶啦。咁我哋咧就返酒店休息，聽日繼續 Day 3嘅行程。起身之後咧，我哋發現原來雪櫃咧有2樽布甸，我哋仲未食，咁所以咧當早餐咧直接試一試味先。先試咗個雲呢拿口味先。另一個係呢個 Shiroi Custard 呢邊，雲呢拿嗰個係好淡雲呢拿香，啱啱刷完牙，唔知係有啲薄荷定點樣。就食落差唔多，我覺得白色嗰個好似奶味重少少，但係其實兩個係我唔係好分到個味道。其實佢係幾好食嘅，不過啱啱起身咧，所以未俾到反應。中意食甜啲嘅話咧，就建議大家買焦糖呢一隻。食完布甸，咁我哋就繼續我哋嘅行程啦。早晨啊，我哋依家嚟到第幾日啊？第4日定第3日？好似第3日。咁我哋咧，琴晚去咗小樽嗰個運河啦，咁我哋而家今日咧朝早咧再嚟一次，而家係9點幾嘅，已經見到咧好多人喺個運河嗰邊。咁但係夜晚同朝早個景色就唔一樣啦，咁啊特登過嚟望一望。咁一陣間睇完個運河之後，就去隔離咧食個海膽飯。唔知係咪因為天氣好嘅關係，覺得日頭嘅小樽運河咧係明顯比夜晚嘅靚好多。睇完運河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小樽嘅商店街。呢一條街咧，其實係好多一啲嘅歷史建築啦，同埋一啲和洋風格嘅建築嘅。我自己就幾中意呢一條街嘅，覺得係幾適合用嚟打卡或者影相嘅。喺呢一條街裏面咧，有一間叫做世一屋嘅海膽專門店。雖然我哋喺三角市場已經食咗海膽啦，咁但係咧呢一間係海膽專門店咧，可以一次過俾你試唔同嘅海膽。咁你頭先喺呢個小樽運河，咁我睇完啦，過嚟。咁但係我哋其實就喺嗰度影咗張相就算啦，因為好多人啦，一嚟，二嚟咧，其實佢附近咧嗰啲倉好似全部都係嗰啲博物館，咁我自己就冇乜興趣。咁而我哋就依家過咗嚟呢一間專食海膽嘅一間鋪嚟嘅，咁佢就我哋嗌咗一個 set 去 share。正常一般嚟講，日本嘅餐廳會叫你每人嗌一份嘅，咁但係頭先嗰個店員咧就主動同我哋講話可以嗌一個 share。佢嗰個 set 咧就包咗5種唔同嘅海膽，咁然後佢呢度咧就會有寫話今日產地嘅唔同海膽就係呢一對。呢一間餐廳要抵讚個位咧，就係如果你話要 share 嘅話咧，佢係會俾多一份餐具同埋一碗湯嚟嘅。我自己個人覺得最好食嘅就係中間嗰個啦，同埋最左邊嗰個。佢最左邊嗰個咧有燒過啦，然後中間嗰個咧我諗應該係鹽水，應該係鹹管道南，即係道南鹹管嘅嗰隻海膽嚟嘅。佢個紫海膽咧輕微咧係有少少腥味嘅。咁但係燒過嘅版本呢，亦即係最左邊嗰一隻呢，係幾好食嘅，因為佢燒完之後呢，係將嗰個腥味呢都辟走埋。而比較偏紅色嘅嗰兩款海膽呢，其實應該係馬糞海膽嚟嘅。不過呢，我就覺得佢冇龍波食堂嘅馬糞海膽咁好食。龍波食堂嘅馬糞海膽呢，係會再鮮甜一啲嘅。不過呢，呢度嘅好處係呢，可以俾你一次過試5種唔同嘅海膽。如果你係好中意食海膽嘅話呢，非常之建議大家嚟試一試。大家呢亦都可以就住自己嘅行程咧去揀比較近嘅分店嘅。食完海膽，我哋就繼續翻商店街行下。沿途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啦，有啲可能係賣手信，有啲可能係賣啲手作。賣手信比較出名嘅 Latao 咧，其實都係呢一條街嘅。不過咧，我哋咧就冇乜興趣啦，咁所以咧行過就算啦。我哋中間咧其實走咗入不一燒子嘅 cafe 嘅，佢裏面咧係可以影相，但係唔可以拍片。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只能夠俾幾張相大家咧欣賞一下。不過如果大家係為咗嘆咖啡、嘆嘢食嘅話咧，就唔好入去啦，因為佢啲嘢食咧係非常之普通嘅。
咁我哋喺離開小樽之前咧，就去咗呢個住吉神社。咁佢就有啲似嗰啲伏見稻荷嗰啲咧，我唔知佢咩神啦，但係佢有好多鳥居，幾靚，有少少櫻花。咁但係可能係已經差唔多落葉啦啲櫻花。佢最主要個賣點咧就係呢一個位咧，就係個鳥居咧望出去咧，其實一啱會再上高啲睇嘅。咁但係呢一個位咧就可以啱啱好咧影住咧對住個海咁樣嘅。佢呢一個神社嘅環境咧係非常之舒服，對住個海咧亦都係非常之靚。佢仲有一個特別嘅位咧，就係佢洗手嗰部分咧，佢係擺咗好多花喺上面嘅，亦都見到咧好多當地嘅日本人咧特登過嚟影相。咁由住吉神社咧，我哋行到最高嗰個位咧，然後望喺後面咧就會見到嗰個大直路，咁就會有個海景喺度呢度。佢咁個神社咧嗰個位咧就會對正條大馬路啦，然後對正條海邊咁，一直即係一條直線有3個鳥居咁。咁呢個位我覺得影相係幾靚，同埋有少少櫻花添呢個時間。去完住吉神社，我哋就一路向西去到魚市呢一個地方。魚市入邊嘅呢一條河川呢，叫做魚市村。佢左右兩邊呢，會全部都係種滿櫻花嘅。咁如果大家係4月尾5月頭嚟呢，都不妨呢去睇下呢一度有冇櫻花。我去嘅當日係4月25號啦。咁當時嘅櫻花呢，其實係未滿開晒嘅。咁但係呢，大家應該都見到啲櫻花係開得好靚啦，已經。後面咧仲有啲大雪山做背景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就好可惜地咧，我哋其實今日咧冇預好多時間喺呢個魚市嘅呢個河川度逗留好耐啦，因為我哋之後仲有兩個景點要去。即係其實咧，我發現呢度係好大嘅，基本上咧沿住條橋左右兩邊咧，即係我身後咧呢一條大橋咧，沿住左右兩邊咧，佢都係全部都係櫻花嚟。咁我哋今日咧其實係未開晒，咁但係都見到好多已經係開得好靚啦。咁我哋大家應該都睇到啲相嘅。咁就唔逗留太多啦，咁我哋就去下一站啦。跟住，我哋咧嚟到呢個神威甲，咁我哋咧就喺頭先魚市嗰邊揸過嚟啦，揸咗1個鐘度啦。咁我哋後面咧呢度大家都見到係個停車場啦，咁然後後面有個好大嘅雪山喺後面。咁我哋一陣咧就會行出去海岸邊咧睇一睇佢個懸崖嘅。咁啊呢度就叫做女人禁制之地啦。咁啊有段古嘅，咁但係咧我就唔係好知段古係乜嘢。咁所以咧我哋就今日照行出去望下先，影下個海邊俾大家先。我個人咧覺得行出去嗰個感覺咧係幾震撼嘅。佢呢一種山咧，同埋喺海邊咧，俾人感覺咧你好似喺世界嘅盡頭咁樣。如果大家都好似我咁咧，係中意睇山或者睇海嘅話咧，非常之推薦呢一個景點俾大家。大家見到我頭應該都知道呢度好乸大風啦，咁所以咧就見到其實條路咧一路去到好遠嘅，咁但係我今次就唔行咁出啦。我估呢度行過去來回可能冇咗半個鐘，咁有少少趕時間。咁我哋嚟到呢度算啦，即係叫影咗相。如果你嚟嘅話，即係就交俾大家影翻啲相俾我。
去到呢個位呢，突然醒起呢，我就未影架車俾大家睇。咁我哋今次租嘅呢，就係呢個 Daihatsu 嘅 Rocky 啦，2個人2個大篋，空間嚟講應該係綽綽有餘噶啦。去完神威甲之後呢，我哋就直接揸車落到去二世古，沿途揸過嚟呢，其實已經見到呢一座羊蹄山噶啦。我哋嚟到呢個羊蹄之劍池，聽聞係一個隱世去觀賞羊蹄山嘅一個地方。咁呢度咧就有個，即係大家都見到有個水池啦，咁啊影到少少逆羊蹄山嘅，咁個環境係非常之靚。但係呢度好乸多蚊，見到個湖咧，全部都係蚊嚟。咁因為呢嗰度實在太多蚊啦，咁所以我哋呢就影咗張相呢，就即刻去下一個景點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真手村啊！點解嚟呢個真手村呢？就係因為呢，大家唔知睇唔睇到我身後呢，就係呢個羊蹄山。咁呢條村有咩特別嘅位呢？就係呢，佢呢一條身後嘅呢條大直路呢，佢係對正羊蹄山嘅。咁我哋呢就行前少少呢，就會睇到啱啱一條落斜嘅位啦，對正羊蹄山。咁我哋而家行前少少睇下個環境先。咁呢個位呢，因為係馬路呢，咁所以都要比較小心啲，係比較多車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簡單過馬路嘅時候呢，經過影一影俾大家睇。呢個時候呢，亦都嚟到日落嘅時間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轉個頭去食拉麵。咁我哋今日夜晚咧就嚟到呢間叫做阿夫利嘅拉麵店啦，今日嚟試下。咁佢就主打係柚子湯拉麵啦。咁然後咧呢一個位其實佢望出面咧對面有間羅神咧，個羅神後面咧就係對住呢個羊蹄山。咁但係依家咧夜晚咧就冇影到。咁但係大家如果日頭嚟嘅話就可以去睇下。咁又見到佢 menu 咧，我都嗌咗一個叫 Kiwami， 即係最多料嘅一個拉麵啦。咁啊4290円都非常之貴嘅，對翻港紙200幾蚊啦。咁另外我哋都嗌咗個二世古嘅餃子，咁啊5嚿嘅，咁我睇下好唔好食。喺我剪片嘅時候呢，我發現呢，原來呢一間阿夫利呢喺香港尖沙咀 The One 裏面呢係有一間嘅，佢東京呢亦都有分店嘅。咁佢主打呢就係呢個柚子鹽拉麵，個麵係啲比較幼身少少，有少少似雲吞麵嗰種感覺。但係起碼個湯上嚟係夠熱先，佢好食，但係就好似未必話值咁貴，好似大咗少少數啊，就係其實。整體嚟講呢係幾好食嘅，咁但係我就略嫌貴咗少少。但如果大家係冬季嚟北海道食到碗熱辣辣嘅拉麵嘅話呢，應該係幾正嘅。食完拉麵呢，我哋就返酒店準備休息啦。今晚住嘅呢一間酒店呢，叫做 One Niseko Resort Towers。佢呢個單位呢非常之大之餘呢，其實佢係仲有廚房添嘅。我哋 book 嘅時候呢，一晚都係唔使1000蚊港紙，夠大，有廚房有設備，出面呢仲有溫泉添嘅，包埋早餐，咁我覺得係幾抵嘅。不過呢，可能滑雪嘅季節呢就會非常之貴噶啦，咁大家呢都可以參考一下。下一集我哋會落函館嘅50國睇超過1000棵櫻花，仲會去洞爺湖有私人風呂嘅溫泉酒店。仲會睇埋函館百萬夜景，希望呢大家可以撳個訂閱，撳埋鐘仔，下一集北海道春季自駕遊再見。